嗱，如果你俾人偷能量，最緊要識得保護自己。嗱，你最近係咪好黑仔咧？玩乜都輸錢啊！老細咧就好似就嚟俾佢炒咯喎。好啦，小人有多，係咁俾佢督背脊，周身都唔聚財。嗱，出現咩問題咧？你可以上嚟 Peter Sir 免費幫你做一個占卜，睇一個問題出現喺邊度，但係記得預約先。嗱，大家有冇諗過？咦，你個自己嘅能量啊，或者磁場被偷咗去咧？嗱，其實咧，我哋成日會有講噶。你同一啲朋友啊嚇，譬如傾偈啊，一齊啊聚會啊，你硬係咧傾完之後咧，哇，成身好攰，情緒低落。佢唔係一次喎，你可能每一次見佢咧，對方都呢個人咧都係咁啦。其實咧，可能佢嘅磁場係有問題啊。其實咧嗱，喺科學裏邊咧有講過嘅，唔係你嘅能量真係偷咗，而係佢嘅情緒或者係佢嘅磁場影響到你。咁好啦，Peter Sir，咁有啲乜嘢我可以幫到啦？大家睇睇先呢幅圖嗱，呢幾幅圖都係啦嗱，譬如啦，佢如果同你傾偈我哋叫放負啦嗱，佢隻手咁嚇指住你嗱，原來咧都會督爆我哋嘅氣場啊嗱，每個人都有氣場啦，甚至乎呢啲啦，佢滿個思想啊，全部都係唔好噶，哎呀點講啊？或者係好負能量啦，嗰度唔好啦，點樣嗱？呢幾幅大家睇睇啦，佢都係㗎，有啲咧。説話或者佢嘅電波都會影響，咁你總之見完之後就好攰嗱，大家睇睇我 Peter Sir，我自己咧嗱，因為我成日都有陣時我要即係外出做嘢啦，或者見客啦，我自己都要保護，我就好中意咧歷泥吊嘴嘅好似呢啲咁樣嗱，我唔想做呢個吊嘴，你可以放喺袋嗰度，又或者喺右手帶一啲呢個去負能量嘅水晶啦。點解佢一放負你？俾你咧，你喺右手嗰度釋放出去啦，或者係天結啊、歷泥嘅手串啊，呢啲咧都係非常之好嘅一個工具嚟嘅。嗱，如果你萬一真係有呢啲喺邊上，我成日都有呢啲感覺嘅嗱，你試咗有呢啲嘅呢啲工具咧嗱，我相信咧你係會減少99%呢啲問題嘅。咁所以呢啲全部都係咧我自己Peter Sir嘅經驗嚟㗎。你唔係話Peter Sir我可唔可以帶其他水晶或者係雪區來嗰啲嗰啲唔同㗎，呢啲係點㗎？係有一個保護罩罩住，好似有金鐘就罩住啦。咁你就被保護咧，就你會 feel 到冇問題喎，冇事咯。